係 Chloe 啊！大家睇到台面上面嘅工具呢，就知道我哋今集會整勞作喎。小明，我哋今集會整啲咩勞作啊？籃球。哦，其實我哋今集呢諗住整一部籃球機嘅，咁我哋而家不如開始啦。不過喺開始之前呢，大家可以考慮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，同埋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就會提示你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不如開始啦，好冇？開始劈劈。開始整勞作。我哋必須整勞作㗎嘛。係咩？
思穎好唔好玩啊個籃球機？好玩，好似少少。係啊，呢個籃球機咧真係好好玩啊！雖然要花多少少時間整，但我覺得好值得啊！各位爸爸媽媽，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，不妨一齊整啊！